跟住過後咧就今年嘅時候就將佢畫咗出嚟啦。咁一開始佢係咁樣樣啦，跟住就慢慢將佢進化，將佢變，跟住就有各種唔同嘅表情啦。係啦，就將佢唔同嘅表情畫出嚟。呢其實係難嘅，因為即係佢真係得個眼啫嘛，但係要點樣將佢嘅畫出表情，所以就做咗啲用佢嘅即係嗰兩條鬚啦，就畫啲唔同嘅表情啊，唔同嘅樣啊咁樣啦。唔係啊，係畫廊，跟住亦都將巴啦啦嘅前後左右係啦，嗰個飛就咁樣嘅樣嘅。其實佢就係傻傻一隻咯，跟住會有少少寒背。有少少寒背咁樣嘅，所以嗰個就俾件衫佢着啦。所以呢個就係花啦啦個原樣喺度。跟住我哋本來咧係做咗幾個唔同嘅 design 出嚟嘅。本來咧係諗住係即係因為即係陀飛輪會有一粒呢個咁噶嘛，即係個陀飛輪。本來係諗住將佢咧企喺側邊咁樣望上去。跟住支針就一支係花，一支係屎，咁樣嘅一個 feel 嚟去 try 去做嘅。但等咁樣嘅話咧，花啦啦就變得好緊要細隻啦。佢就會變得非常之細隻，同埋佢好難咁啱睇到，係啦，因為佢一定會遮住㗎嘛，係啦。咁過後咧都有諗過，即係將佢飛上嚟啦，係啦，將佢飛上嚟啊！又或者將嚿屎變到好大嚿啊！但係過後就覺得咁個主角變咗係主角就變咗係隻屎，就唔係花。所以我哋經過一輪嘅，哎呀，整濕咗添嘅原稿，係啦，係好彩畫咗兩幅。經過一輪嘅呢個即係調整啦，全部嘢啦，咁就啦啦啦，到最後喺呢個標上面就係呢一幅畫啦。佢係畫緊落，係啦，畫板，跟住就捉住朵花，嚿屎就喺度，係啦。所以佢就係一隻好勇敢去做自己，去玩，去做自己鍾意做嘅嘢，係啦，勇於挑戰自己，所以咁樣啦。所以呢隻就係花啦啦咯。咁明年1月嘅時候就係會配合返萬希泉一齊我哋會做一個新嘅 MV 嘅首播，係啦。咁呢個 MV 嘅首播咧，就係變成會係一個 special 嘅一個 event 咯。係啦，我哋暫時未知道會喺邊度做嘅，係啦，仲諗緊一個點樣將成件事情，因為其實佢係一個。萬希泉其實係一個好 exclusive 嘅一個，即係一個牌子啦，同埋成個我哋都希望可以將成件事情變得唔一樣，係咯，唔一樣，就好似呢次嘅標嘅主要想要傳達出嚟嘅信息就係與眾不同。我哋就係做翻自己，唔好理任何人覺得你乜嘢事，就係做翻自己要做嘅事情咁樣啦。活出自我咯，所以我哋諗緊一個點樣可以將呢件事情，即係將所有有買呢隻錶啦，有買呢隻錶嘅朋友咧，就會有呢個即係可以得到呢個入場嘅呢個叫咩咧 invitation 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哋就會喺現場，大家就可以睇到首播呢隻歌嘅 MV， 係啦。
咁呢隻歌嘅 MV 我哋仲傾緊，未知道想要點樣拍佢嘅，但係希望可以將成件事情變得好睇咁樣。咁就睇 MV 啦，咁到時就大家就可以攞到法拉呢隻錶啦，咁就會當然會簽名啦，喺個盒上邊啦，就係喺法拉隔離啦，呢邊啦會簽佢啦。跟住除此之外咧，就會即係簽名啊、影相啊嗰啲都會。跟住咧，我哋會準備一張 special card 啦。而嗰張 special card 咧，就係我會現場，即係每一個人啦，即係我會現場畫法拉啦，同埋會喺嗰邊簽一個名嘅，就係一張收藏嘅卡，就係現場畫啦。所以係喺你面前畫俾你睇嘅，係啦。所以每個人都可以得到呢一張卡咯，係啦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而家 plan 緊要做嘅嘢，咁就特別啲啊嘛，係啦。咁法啦啦會唔會變成 T-shirt？ 會唔會變成 Who knows? Maybe one day 佢可能會變成一隻咁嘅公仔，可能㗎，未知。But 暫時我哋嘅 planning 就係先做好呢隻錶咯，係啊，先做好呢隻錶。咁呢個係法啦啦第一次面試啊嘛，係啊，第一次出現喺個 market 上邊，係啦，所以就咁樣啦。